我哋咧就唔單止係support香港朋友，希望佢哋落實真普選，我哋澳門都要真普選嘅啊！我哋澳門當然啦，我哋起步可能比香港朋友慢一啲，但唔等於我哋放棄。我話講個笑話就係、如果提名委員會提咗3個人出嚟俾大家去選，一個叫崔世安，一個叫崔世昌，一個叫崔世平，然後由你去選，你覺得係咪真係普選啊？人哋只係打開把遮去擋住你啲 pepper spray， 你唔去掹，冇人去搞你嘅。你唔去特登去捉高3米咁高嘅圍欄，點會有人去搶正中？Yeah，I've been there。我好肯定話得俾你聽，我哋澳門要覺醒 ，we have to wake up。Yeah。我希望大家記得今晚為咩喺呢度，同埋以後可以同人講，我冇收錢，我冇俾人利用，我企咗喺呢度。澳門人真係窮得只有錢，你覺得你搭巴士你搭到咩？你教育方面，你覺得你小朋友得咩？有幾多人知道習近平嘅女其實攞緊美國公民㗎？佢哋將啲人都全部送外國，你咁反對一個外國嘅政府，點解你要將你最愛嘅兒女你送出去？而我哋呢啲人係連最基本一個發聲嘅權利都冇咧，應該寫反思一下。我哋唔係話淨係賺一個市民，我哋今次如果唔企出嚟，得唔到用之痛。當你痛咗之後，你要知道你下一步點做，而唔係大家都話香港咁樣啊！冇錯，一次佔中打擊唔係經濟嘅打擊，係令人民企出嚟維護佢以後自由嘅民主。喺澳門製造白色恐怖，邊個可恥？司警可恥，政府可恥。邊一個使用暴力喺香港，警方係最可恥。OK， 有啲人話呢啲係警察，佢哋要嘅標誌 ，Yes，you are。但係我可以話得俾你聽。你可以幫低個頭盔，擺低你哋嘅武裝，去幫手去保護人。除咗年青人之外，有好多係我哋嘅前輩、長輩，我哋都俾掌聲佢哋。澳門人集合我哋嘅力量，除非崔世安佢自己着一對3-4 cm 嘅高踭鞋自己撲親啊！如果唔係嘅話，我哋一定要集合我哋嘅力量，先可以對付到崔世安所領導嘅咁荒謬嘅政府啊！呢啲警察嘅朋友，我真係好想同你哋講一句：喺你哋執法嘅時候，如果你哋因為堅持自己嘅良心而冇咗你哋自己嘅飯碗，你哋仲有機會揾得翻。但係如果你哋因為你哋嘅飯碗而等咗自己嘅良心話，你一世都揾唔翻㗎啦！我相信一個人分享俾5個人，呢個力量付出。